好啦，咁呢條仔咧再翻過嚟彩石村呢度，咁我哋呢一個啦230尺啦，咁啊2至3人單位啦，咁我哋已經咧係完工階段啦，咁我哋補翻段片俾大家望一望下佢，咁啊一入到嚟嘅時間啦，嗱都係例牌菜嚟㗎啦，咁啊入門口呢個位啦，咁我哋做翻一個係獅字櫃，咁啊做翻張凳仔，咁啊可以坐喺度着鞋嘅，咁啊近門口位啦，都係做翻呢啲手指仔啦，攞嚟掛下嘢啊，順便可以保護埋個幅牆嘅，咁好啦，咁我哋講翻呢一間屋先啦，咁啊成個單位啦，咁啊2個人住啦，咁啊呢一邊啦，咁我哋同樣嘅呢一度係攞嚟啦，係擺雪櫃，雪櫃由你自己話事啦。咁呢一度會做翻一個咧細嘅獅字櫃啦，咁啊同樣嘅個背脊咧做翻呢個係條子，咁啊做翻個燈係啦，咁啊可以攞嚟做啲乜嘢咧？有時翻屋企啊，啲鎖匙銀包咧可以擺喺呢邊呢一個位置啦。咁好啦，去到另外呢一度廳呢一個部分啦，咁啊廳嚟㗎啦，呢一個部分就係咁我哋係用咗呢個啦係長虹玻璃嘅設計，咁啊嗰個圖案形狀咧就由你自己去話事嘅。側邊有個飾物櫃啦，咁好似呢一度咧，我哋預留咗呢一個咧係梳化嘅位置喺度，係比較上咧係大嘅，中意擺2座位與3座位，亦都一樣可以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譬如擺張梳化喺度啦，咁啊電視機喺呢一度啦，咁好自然嘅啦。我哋啲手啊側邊呢啲位啦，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？我哋擺下啲遙控啦，擺下啲手提電話咁樣嘅，咁啊中意可以擺下啲裝飾品，同樣有埋 LED 燈啦，全部係俾晒大家。咁啊你中意擺啲乜整啲乜，全部由你哋自己去話事㗎啦。嗱，去到電視機位呢一邊啦，可以睇到嘅，中意掛牆又好，中意座台隨得你自己中意。咁呢次呢個顏色方面咧，我哋用咗咧係2個顏色嘅配搭嚟嘅，即係成間屋啊。咁我哋上高亦都做翻啲燈帶啦，可以擺下啲係裝飾品咁樣嘅。咁如果你係燈帶方面嘅，喂我係點樣熄法咧？咁我哋有個遙控掣啦，咁啊撳一下嗱，可以睇到啦，咁啊熄咗㗎咯喎。再撳佢嘅時間就着，係啦，撳一下就熄，撳一下就着，咁啊夜晚咧就會好鬼死正㗎啦。咁啊另外去到我哋呢一邊呢個位置啦，嗱同樣㗎啦。咁我哋個燈帶方面啦，我哋唔需要行埋去開燈咁麻煩嗱，個底燈熄咗㗎啦。咁啊中意開一邊，中意開晒，隨你哋自己中意㗎啦。咁我哋望埋房入邊先啦。咁我哋打開咗裡面啦，咁啊2個趟門啦，隨你哋自己中意㗎啦。咁啊全部都有緩衝嘅。嗱咁呢度咁啊屋主都係一樣㗎啦，中意自己有個人空間睇電視啦，房一部廳一部電視機。咁啊呢度有1肋嘅衣櫃咧，就俾埋你㗎啦。咁啊最緊要係乜嘢？床頭我哋需要充電，夜晚唔使開大燈，用呢一個床頭燈咧就可以㗎啦。咁啊唔需要話趌起身走去熄呢一支燈咁麻煩。嗱景觀都係唔錯嘅，一望無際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另外再望翻過嚟呢一邊嘅時間啦，嗱成間屋可以望得到啦，嗱咁啊比較上咧係幾鬼死靚仔嘅。好，咁我哋望一望埋個廚房方面啦，嗱咁呢度廚房。咁啊屋主咧用咗呢個咧係平面煤氣爐設計，咁我哋有個爐架位係高咗噶嘛，咁我哋做翻一個高低級，煮飯唔使擔心驚掉手啦，亦都唔怕污糟，有不鏽鋼板、抽油煙機、吊櫃全部已經做好晒俾你。呢邊飯煲水壺，呢度擺個洗衣機，最緊要係啲乜嘢？個咧屋主咧都中意呢條仔咧，就係我哋呢個星盤啊，因為我哋個星盤係真係夠晒大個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望完個廚房之後啦，咁我哋再望一望翻過嚟廳呢一邊，咁可以睇到啦。嗱，呢一個獅字櫃係曲尺 L 型㗎啦。咁我哋除咗有個電腦台啦、乜燈啦俾埋你之外啦，咁有啲人就問食飯台擺咗喺邊度咧？嗱，咁啊食飯台咧就喺呢個位置㗎啦，同樣係隱藏式嘅呢一度係啦。咁啊拉出嚟啦，咁啊成張食飯台可以咧就係咁樣變咗出嚟呢一個位置㗎啦。咁如果你話平時張台我嫌佢大張得就係可以收埋1/3係啦，亦都可以當係一個 L 型嘅書台攞嚟用。咁你話唔係喎？咁啊平時我哋食飯人多點算咧？咁我哋好簡單啦，將佢直接攤開咗佢啦。咁呢度都仲有條路俾你嘅，咁啊唔坐人啦嚇。咁但係呢個位置坐3個，後面坐3個，6個人食飯就 OK 㗎啦。多過6個人嘅出街食啦，煮乜鬼嘢啊？啱唔啱啊？好啦，咁啊跟住好啦，咁啊燙翻埋去先。咁我哋再望翻過嚟呢一邊啦。咁啊嗱呢個獅字櫃嗱，我哋係望多一次先啦，係啦。咁啊呢次比較上係簡約啲嘅，好簡單。
係啦。咁啊呢啲就係公仔啦，係啦，呢啲啊而家拍片啦，要揾啲嘢做下焦點先至得㗎啦，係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再望埋個廁所嗰方面啦，呢一度係啦，咁呢個用咗係折門設計啦，咁啊用得折門嘅必定裡面咧用大鏡櫃㗎啦，咁我哋可以望得到啦，咁啊攞咗個斜角位啦，咁啊攞大少少呢度嘅空間，玉屏唔好整啦，用玉簾好過啦，買個靚少少。咁呢一度就係用咗個大鏡櫃全鏡櫃嘅形式㗎啦，咁啊中間咧呢個位置咧同樣用埋石頭係啦，喉冚同一種石係啦，咁咧我哋嗰個盤方面咧同樣用翻一個長方形嘅盤，咁啊中意呢邊呢個位置咧擺蘇跑、擺牙刷，甚至乎啦香水古龍水乜水都可以擺到㗎啦。去到呢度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咧係一個雜物櫃嚟嘅。中意嘅攞嚟做啲乜嘢啊？擺下吸塵機地拖咯。唔中意嘅，我咪攞嚟擺廁紙、擺梘液、擺啲垃垃雜雜嘢，因為留咗個疏氣俾你㗎啦。咁啊可以咧，就係濕咗都唔使太過擔心。好啦，嗱今日呢個單位咧，咁我哋咧亦都係已經係完工㗎啦。咁好多謝啲屋主啦，咁啊提前咧揾咗呢條仔，咁啊做翻個報價，跟住俾我哋開工。咁如果你係有需要嘅，同樣你話啦，喂我攞到呢啲，喂公屋又好，居屋又好，200零尺嘅啫喎，2個人住嘅。3個人住都好啦，咁你有需要嘅可以俾個電話呢條仔，咁啊做翻一個詳細嘅報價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拍到呢度為止，好多謝晒。